Hello，大家好啦！咁我今日就同大家拍一個方法同埋材料都非常之簡單嘅自創膠教學嘅。咁我而家先個鏡頭非常之大，係因為我張台非常之亂啦，跟住我又唔想去執喎，咁所以而家就即刻開始介紹材料嘅。咁因為呢嚿製成品已經唔知飛咗去邊啦，就算喺度呢，我都唔知係邊一嚿係啦。因為其實好耐之前已經想拍，好耐之前已經諗到噶啦。咁總之我就即刻開始介紹材料啦。兜、攪拌器、膠水、鷹粟粉、硼砂水或者神秘水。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啦。咁首先呢，就加咗你想要嘅份量嘅鷹粟粉先嘅。咁就睇下想整幾多，加幾多都冇所謂。咁我加咁多啦，係啦，你可以篤一篤上去先嘅。咁之後就加膠水，膠水就要多過鷹粟粉啦。都成日冇晒膠水咯。剩低嘅膠水已經全部倒晒入去啦。咁之後將佢哋攪拌均勻啦。咁係有啲難撈嘅，咁但係就係啦，盡起嘅能力啦。一開始撈佢會一嚿嚿咁樣啦，你慢慢不停咁樣撈佢就 OK 嘅。哦，sorry。咁如果你覺得佢膠水唔夠，就可以加返啲膠水咁樣啦。我應該仲有支膠水，我應該加返啲膠水。呢支就頭先係執笠倉買嘅膠水啦，咁試下用啦，我都唔知得唔得。哦，如果失敗咗咧，係因為呢隻膠水咧，我會好憎佢。哇！點解好明顯呢隻膠水係唔同嘅成分啦。好啦，咁你撈完之後啦，就可以慢慢咁樣加入你嘅硼砂水或者係神秘水嘅，你自己揀一樣都冇所謂。咁我就搞到佢差唔多起膠先俾你哋睇啦。咁我而家就搞到佢咁樣啦，已經搞咗10世啦，可能因為嗰隻膠水咧，就真係令到佢出咗少少嘅問題啦。咁我而家就終於都搞到佢叫做有啲起膠啦。真係好攰啊！咁你哋就盡量用翻一啲知名牌子嘅膠水啦。咁我就嘗試拎出嚟俾大家睇啦。咁因為我覺得佢嘅色真係好核突啦，即係佢嗰陣時係嗰隻黃冚冚咁樣，所以我就加啲色素嘅。佢而家好奇怪啦，其實係啦。咁如果你哋用翻啲啱嘅膠水咁整出嚟咧，就應該會好玩過呢個嘅。咁佢就好拉啦，都係拉布啦。咁希望你哋中意今次呢段嘅 video 啦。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咁同埋呢，我都想即係學人咁樣教翻個 Q&A 啦。咁因為始終都係1000個
subscribe 咧，都應該搞翻少少活動咁樣啦。咁咧，你哋就即係想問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啦。咁我就下一條片咧就會答你哋啦。咁但係就即係我淨係會揀15題嚟答啦。咁你哋每個人都唔好問咁多問題，你哋每個人限問3條啦。OK。咁我只會揀可能最多 like 啊咁樣嗰啲嚟答嘅啫。咁同埋咧，應該今條片或者下條片完咗之後，都可能有一段時間我會潛咗水啦。可能今條片之後我都唔知，因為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呢一期咧就係考試嘅時期啦。咁所以我都要溫書啦。咁就有可能有一排都拍唔到片，可能會拍埋Q&A 先嘅，咁我都唔知啊。咁你哋就可以歡迎你哋喺下面嗰度 comment 啦，同埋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咁希望你中意呢個 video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thanks for watching。